嗱，我相信馬年咧好多時咧，大家都會擺隻馬，但係知唔知點樣去擺會好咧？你買嘅水晶係咪幫唔到你手咧？唔緊要，上嚟揾個 Peter Sir，我幫你嘅水晶重新做調頻。嗱，Peter Sir 今日同大家分享馬年擺設嘅禁忌。嗱，馬年就係赤馬，五行就係咩啊？屬火。嗱，大家留意啊，紅色啦、紫色呢啲擺設啦，如果火太強太旺咧，嗱，分分鐘咧旺過頭就變咗咧燒運噶咯。即係話我哋嘅好似而家呢個馬年馬上有錢在寶盤咧，嗱，你嘅底啊同個盤啊，千祈就盡量就唔好用紅色同埋紫色。如果唔係過火咧，就點啊？容易有是非啦、情緒躁啦、破財啦，或者成日咧可能心火嘅問題、投資衝動可能啲血壓咧升升上上啊，自己好唔安樂、好唔自然嘅嗱。咁我哋一定要留意啦。同埋咧擺設嘅禁忌咧，嗱，好似而家呢個聚寶盆馬頭如果你話向咗呢個大門咧，嗱，千祈要留意喎。點解啊？佢會走咗。第二，如果呢個係一個廁所大門咧，咁即係話好容易沖走晒啦嘛。第三，好啦，呢個馬頭如果係面向呢埲牆咧，咁點啊？冚斗埋牆亦都唔老禮，會受咗嘅喎。嗱，應該點樣咧？即使係擺咗，冇辦法，一定係擺咗可能你照九宮飛星，咁你個頭咧，總言之就唔好向頭先我所講3個方位，又或者你可以用吸引力法則無論呢隻馬擺前後左右都好，都係成日咧，我一望佢成日係對住我自己喎，見到佢我個頭喎，代表佢點㗎？送咗啲運俾我哋嗱。只要你擺得啱咧咁基本上咧呢隻馬嘅運氣啦同埋你所配合嘅咧都好容易心想事成喎。祝大家馬年發大財啊！